咁多奶茶嘅？你話飲奶茶啊嘛？我想話咧，今日咧邀請到你嚟咧，係因為咧幾個月前咧，我喺中環一間咖啡鋪撞到你。係啦，咁跟住咧，心血來潮咧，咦？唔知我中意飲奶茶咧咁啊？唔係啊，唔知佢會唔會陪我癲咧咁樣？即係因為你知 Michael 你都有有翻咁上下即係唔係好癲咪我而家？咪陣間就會好癲㗎啦。OK。咁你有翻咁上下即係地位啊，我唔知你會唔會肯上我呢啲即係細細地嘅 talk show 咁樣㗎嘛？等陣 cheers。好 cheers，等陣先我飲呢個啊嘛。呢個係 regular。OK， 好 cheers。Cheers。Yes。嗱，我想話咧，我係唔飲奶茶嘅。咁咧就點解你咁中意飲奶茶咧？其實我都唔係好中意飲奶茶，只不過當你問我要飲一樣嘢，咁我就喺度諗乜好咧？咖啡好普通啦，咁啊 OK，alcoholic beverages 啦，好普通啦，算啦。咁跟住我諗到就係，當我周圍走嘅時候咧，即係周圍你去啦，係奶茶係唔係度度地方都飲得到？哦，咁啊係。呢個香港味道，咁所以其實每次翻嚟，即係我又唔會專登話 crave for，一落機嗰時飲奶茶唔會嘅，咁但係你個諗一樣嘢嘅話，我就諗奶茶啦，咁啊，好 random 嘅係。Cheers。咁你喺 pandemic 做過啲乜嘢咧？ Oh no！ Pandemic life，你嘅 pandemic life 係乜嘢咧？呢個係我哋最 hit 個 topic。pandemic 咪 quarantine 不停。咩其實咪初冇得 quarantine 啫係嘛？初冇得點冇得 quarantine 啊？即係意思即係話初可能啲 gig cancel 晒，你都冇得周圍飛係嘛？嗰陣時係走懶 feel 啊，直頭係。OK， 好，走懶。由 pandemic 開始，pandemic 開始，舊年3月份嘅時候，我係睇住去完一個地方咧，佢就話我哋之後就唔會有音樂會㗎啦，去下第二個地方。跟住最後係我記得5月我要去台灣嘅。係。佢話你再唔飛去台灣咧，就封關，冇飛唔到入去㗎。係啦。咁我就喺歐洲咧就。連屋企都冇翻，即係屋企係 Paris 嘅。Paris 都唔翻啦，即刻我喺 Moscow 改機票，演出完即刻飛去台灣。哇！第二日咧到咗第二日，佢就封，全部機都唔俾入台灣。哦。咁所以基本上就係即係全部 cancel 晒啦，全部reschedule 咯，咁我唔好話 cancel 啦。咁所以就都真係幾特別嘅一年啦，舊年真係。係啊。Postpone indefinitely 啦，係咪啊？其實嗰個 moment，我諗舊年3、4月份係最唔 sure 咯，因為全世界都唔知佢發生咩事嗰陣時，係咪？3、4月，咁跟住其實到5月咧，嗰陣時我已經去咗台灣，咁又本身其實咁嘅，下一個音樂會未被 cancel 就喺台灣，咁所以我先飛咗入去。結果咧就 cancel 咗啦，咁我 stuck 咗喺度啦。咁然後覺得5月嘅時候就有人打電話俾我，就問你仲係咪台灣？我話係喎咁樣。咁台灣其實我諗當 at that moment 係全世界第一個地方開翻 live performance，有觀眾喎。係咯。咁就咁我仲喺度喎，咁所以就喺舊年6月5號 ，which is 我生日嗰一日。哎呀，真開心啊！咁就即係pandemic，佢算係 pandemic 嘅第一場 open concert 啦。咁跟住就嗰場演啲咩啊？嗰場演全貝多芬嚟嘅，Beethoven Symphony 啦，全貝多芬啦。咁佢想輸入 Beethoven E 啊嘛，舊年。咁啊，咁跟住嗰場之後就亦都翻咗嚟香港。咁 Hong Kong Feel， 而香港都開始開翻 concert 啦。Hong Kong Feel 6、7月嗰陣係有嘅。係啦。咁跟住，我記得我哋第一個 episode 係7月拍㗎。咁咧嗰一集咧，我本來嗰一集2個定3個禮拜之後，本來有一個 recital 嘅。但係 around the same time 咧，佢哋就話取消啦，因為嗰個數字又上翻去啦，又上翻去。係啦，咁所以我記得嗰一年係嗰一集我係有提過話，哎呀，本來有啲啲希望，即係人生好似有翻少少目標咁樣咧，但係點知又冇啊！我諗係即係舊年真係即係有場館開完又閂，開完又閂，同埋即係有時又唔知究竟幾時會開翻咁。我諗其實對於我哋成個全部做 artist 嘅都真係幾即係難忘咯。難忘啊！我可以話係 defeating 咯，我成日覺得係。哦，係啊。係啊。係啊 ，defeating 啊！即係你I mean maybe I'm speaking for myself， 但係即係我覺得好多 artist， 尤其是我哋即係音樂啦，佢都係為咗
音樂去生存啦，我覺得 right， 即係例如我哋可能冇乜其他 hobby 啊，或者冇乜其他 life goals 啊 right，咁即係突然間你個 purpose of existence 唔係我幾 enjoy 嘅喎，你好 enjoy，我好 enjoy 嘅喎。嗱點解咧？對我嚟講，我難得有段時間，我唔使每個星期喺度飛，亦都我舊年係我諗我由離開香港畢業咧走咗之後啦，最多時間留喺香港嘅一年嚟嘅。咁亦都冇音樂會啦，同埋可能有嘅音樂會都係可能講緊2個月後咁，因為好多時間去準備。係。咁我咪其他時間咪走去學，咪行山啊！wake surf 啊，整咖啡啊咁樣，即係 wake surf 你都去啊？你唔驚整親啲手指跟住指揮唔到啊？你 wake surf 用隻腳㗎啫喎，點解用手指㗎？唔係啊，你可能跌落個水度啲衝咧，咁跟住就斷手指㗎嘛。你唔好嚇我啦！我真係啊！真係㗎，哦，但我幾 enjoy 㗎喎。我呢個係我我唔係 wake surf， 但係 free diving 係有一個原因，我而家唔去做咧，係因為我驚個耳仔會聾咯。我係啊，反正我又唔擔心，我反而學埋潛水添啊！我考咗潛水牌。你好驚我有時間，咁呢啲嗱咁你自己小心啲咯，係咪先？我有教練㗎嘛，係咪先？即係嗱，每樣嘅各位觀眾咧，每樣嘅呢啲運動咧都有危險性嘅，係咪？咁但係我諗即係你有教練教 coach OK 嘅，係啊，所以考咗潛水牌，好開心。係啊，係啊。我好多年前考咗潛水牌，但係我真係驚聾啊，所以係咪？好耐冇潛過水。等我退休先啦。我唔使嘅，我好 enjoy呢啲戶外活動咯，真係。你明白以前即係我哋嘅 life 即係唔係酒店就係 concert hall， 出嚟翻酒店。係啊，或者冇房嘅冇窗嘅 rehearsal。係咯，即係跟住。呢個係最灰我。即係去到呢啲 outdoor activity 好開心啊！我試過凍奶茶先。哦好。你有薑汁可唔可以飲啊？有薑嚟㗎呢個係。係啊，呢個薑汁我中意㗎。有幾好飲啊！咁咧，我諗咧，你係我識得嘅人之中咧，quarantine 最多嘅一個唔係淨係 musician 咧，即係普通人嚟講咧，都係 quarantine 最多嘅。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嘅 quarantine experience 咧？例如即係話邊間酒店最舒服啊，或者邊間酒店啲嘢最好食啊，或者邊間酒店嗰個景最靚啊？個景咧係冇用冇意思，你14日對住佢，你嗰5日你就唔頂唔住㗎啦已經。所以呢個景先係 it doesn't matter，OK？咁我諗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咧，附近你先 search 定有咩餐廳咁樣啦。咁其實即係你每日咪唔同嘢食咁樣。其實都一開頭應該咁講。嗱，我 quarantine 7日試過，14日試過，21日我都試過。哇！咁開頭幾日咧，可能都會有少少 excitement 嘅。即係你韞喺度啊，好啊，成日又有好多時間，係咪先？即係冇老婆啊，自己可以靜下。咁呢句唔出街啊！咁但係我哋會 beat 嘅，係啦。自己可以靜下，即係你好多時間可以諗嘢、做嘢，同埋即係去睇下戲啊、Netflix 乜都好啦，係咪先？同埋冇人騷擾你嘛。咁然後嗰幾日都開始，好悶啊，好悶啊咁樣啦。咁我走得最慘就係咧，都係啲人會送飯俾你㗎嘛。咁會打開門咧係冇人㗎咧。哦，明白，即係你，即係 interaction 都冇。冇，你冇人同你講嘢㗎，明白？即係發現咧，我唔知有冇睇過套戲啊？叫做咩啊？Tom Hanks 啊 ，Castaway 啊。哦，有對住個波係自己講嘅，個波係講嘢嘅。我發覺你慢慢覺得嗰一個禮拜之後，點解我對住佢係咁講嘢嘅咧？咁樣咧。下次你可以喺個袋度咧，即係帶個毛公仔啊，或者點樣？或者 Hi friend 咁啊。係啊，或者有個老婆嘅即係紙板公仔咁樣咧。紙板公仔 OK。都係 friend 嚟嘅。都得。咁跟住你放喺個酒店房入邊咧，掛喺度咁樣。係啊，咁跟住即係可以撐台門神㗎嘛，一齊食飯咁樣啊嘛。咁啊喺你隔離，你喺張床度隔離咁樣有咧。咦，阿老婆，我哋今晚睇好變態喎呢個嘢。睇啲咩戲咁樣啊？21日咁真係幾辛苦嘅啫。Whatever helps you。有一日唔係咁咪其實我都有部琴喺酒店度嘅。哦，OK。即係搬咗部琴啦，同埋搬咗部跑步機嘅。跑步機？都係啊，搬咗部跑步機嘅，咁所以其實我都可以。所以咧就係話咧，做音樂人咧都唔好做到咧，我呢啲咧女工咁 cheap，就係咧冇工 cheap 啦，冇公開啦，冇得飛啦，冇得 quarantine 啦，一定咧就係要做咧，好似指揮咁樣做指揮，咁咧就可以周圍有得飛，有公開，咁咧喺間酒店房嗰度咧有鋼琴，有跑步機，自己個瑜伽 mat 都唔使帶去你啊嘛。嗱。
咁我都未講完，個故事係咁㗎。OK， 好你講。OK，點解會俾個跑步機我咧？俾機會你講完。俾我解釋下先。好，解釋。我最上一次咧，台灣翻嚟，咁台灣其實一直都好算係安全啦。係。訂都可以爆啦喎。嗯。咁咧喺我臨飛之前嗰幾個鐘咧，係由14日改到21日。哦，係。咁跟住最近啫喎。最近咯。係。咁跟住咧，我計數啊，有一日點定啊？再望一望，我生日都要喺個酒店入邊過。係。咁於是你就咪 request 咗部 request 咗俾個跑步機啫，21日喎，你松鼠都喺個籠入邊跑啦，係咪先？係咪？所以係。我試下呢一個茶酒先，係咪你話咁甜？好甜啊！雖然係幾好飲，煉奶。我覺得 OK 喎，唔係咁甜啫喎。係咩？係啊。嗯。OK， 我可以接受。你個跑步機係咪真係日日用咧？有㗎，好認真㗎。好認真？係啊。有個 style 嘅舉重咧，唔係叫 CrossFit，但另一個啊叫乜嘢？It will come to me. Anyways， 係好重，跟住你一下咁樣咁就算㗎啦。哦，係，即係好爆咁拍咁樣。係啦係啦，好爆一下咁樣。咁咧就嗰啲咧就唔係好啱我哋嘅，但係一啲lighter weights。少少舉重咧，其實係適合我哋嘅，因為咧點解咧？而家嘅 opera 咧嘅 style 都轉啦，即係唔係咗好以前咁樣，即係我哋覺得嘅黃金時代，即係 Pavarotti 啊、Mirella Freni 嗰陣，就係導演話啊，你企喺度啦，你唱得最靚 ，OK，just stand there and just sing the most beautiful。而家唔係啦，而家啲導演咧有要求嘅，即係可能話我覺得係有少少 theatrical influence。瞓喺度啊，唱啊，轉嚟轉去啊。係啦，亦都有啲 film 嘅influence 啦，就係需要你行嚟行去啊，走嚟走去啊，跳嚟跳去啊，瞓啊，滾啊，總之乜都做齊啦。OK，咁變咗你個 physicality 啊，或者你個好似你話個 stamina 咧追唔上嘅話咧，都係好辛苦嘅。咁呢個可能係。尤其是如果你演喜劇啊，即係演 Barbara of Seville 啊，演Lenore di Figaro 啊，你真係咧少啲即係心肺功能咧，都係唔係好得嘅，係啦。咁於是而家咧，我覺得個 trend 咧就係好多 singer 咧都係會跑步啊、游水啊、少少舉重啊、瑜伽啊呢啲咧，咁就去配合翻而家嘅需要咯，係啦。我自己 prefer 就係。瑜伽跑步我唔中意做，但係我會做。我中意跳健康舞，即係跳 Zumba 咧。哦 ，OK。因為即係有啲音樂啊，你又喐嚟喐去啊，好開心啊，咁樣嗰啲音樂都比較澎湃噶嘛。係啦，咁跟住就仲有咩咧？可以游水嘅就去游水咯。即係我諗大家對於我哋即係 artist 咧，嗰啲好瘦弱啊，乜都唔識做，弱不禁風。而家又真係兩回事喎，真係需要。我覺得 opera singer 唔會覺得我哋瘦弱咧，只會覺得我哋係黐肥咯。唔係，但係唔會覺得你係好 athletics 㗎嘛？即係唔係即係覺得又唔做運動啊，即係食啦食咯。係啦，即係出嚟就食，係啦，食完就瞓係咪？係啦。但你唔係嘅，其實尤其是你係如果係某一種聲音咧，做好多喜劇啊，或者係啲 lighter voices 咧，而家真係要求你。係好 physical 咯喺個台度，我試過做一個羅馬歐與朱麗葉咧，歌都未唱已經跑咗2K 啦喺個台度。但係導演要求咁點啊？我話唔跑，唔得㗎嘛。Maestro 啊，咁咧我上次咪喺間咖啡鋪撞到你嘅。係啊。咁係咪你因為除咗飲奶茶之外，都中意飲咖啡咧？其實好中意飲咖啡嘅，係咁嗰間咖啡鋪係嗰陣時啱 Covid 啊嘛，咁就我不嬲想學煮咖啡，咁就個 friend 咧佢因為你想帶埋啲嘢，帶埋啲架撐喺 quarantine 嗰陣，唔係啦，因為自己即係中意飲啦，咁我就覺得學下沖啦，咁即係。但係之前都係冇時間做呢啲嘢，所以我成日覺得其實 Covid 對我嚟講係一個 blessing 嚟嘅，多時間學好多自己不嬲喺啲 checklist 上面想學嘅嘢，最後佢就教我沖咖啡啦。咁首先第一樣做咩咧？梗係學洗碗先啦。真係啊！咁啊晨早嗱8點鐘去到，咁咪洗杯咯，洗杯望下咯。咁啊跟住開始咪用啲熱水啊，即係學下沖熱水啊 ，feel 下溫度啊。即係個杯度啷熱水咁嘅意思啊？
唔係，因為你個噴嘴咧，你要 feel 到個熱溫度啫嘛。咁係嗰個牛奶入邊。牛奶係即係 feel 到個溫度。其實你唔需要下用嗰個嘴嗰個 temperature 嗰個 testing，你應該用手去 feel 到你想要溫度。係。咁我可以試下，原來溫度咁嘅就。個溫度大概係乜嘢啊？我諗65左右到75左右。OK，但係喺手個 feel 係乜嘢咧？手個 feel 就啱啱好。如果我隻手覺得啱啱好，哎呀辣手啦，咁啊停。哦。咁其實啱就等於你飲一杯嘢，你唔想係好個咖啡，你唔想係好辣口㗎嘛，你想啱啱好係好 warm 咁樣，然後佢同埋嗰個咖啡先係最香㗎。係啦。咁跟住學嗰個即係嗰個牛奶啦。咁跟住就係嗰個 beans，咁跟住又點咧？學拉花搞咗2個星期。一開頭即係一劈泡咁樣啦，即係成劈泡咁樣。第一個花你係咪學 leaf 啊？係咪最簡單嗰個？哇 leaf 識得倒個奶啊，手唔震啊，好叻啦，係咪啊？成劈嘢咁啊！唔係喎，我成日見嗰啲都係 leaf 都係咁樣震先震到個 leaf 出嚟。震得靚噶嘛你唔係震噶嘛，你手震咁樣唔得噶啦。係啊，咁所以。但係你到呢啲手震嘅嘢應該係比較容易比較容易掌握到㗎嘛，因為指揮都係咁樣震下㗎係嘛？所以其實都學咗2個星期啦，咁就啱啱好之後就要去第二度翻工啦。OK。離開咗香港。係。咁你咖啡係 prefer 咩 style 啊？我咖啡 prefer 咩 style 啊？即係偏。我唔中意甜嘅。偏 nutty 啊，偏酸啊。我自己中意水洗。personal 啊，即係我覺得我自己中意水洗，同埋我自己中意係少少。以前唔中意飲啲花香嗰啲嘅，因為我覺得好酸啦。係，我都係。係，但係而家如果發覺一好嘅咖啡咧，啲花香咧係好舒服嘅，但係要好咯，同埋新鮮咯。Which is actually 佢啲豆其實擺得太耐嘅話就唔得㗎啦，真係新鮮，同埋 roast 係新鮮嘅咁樣係。OK，我都係未好識欣賞嗰啲花香啊酸嘅咖啡。我而家都唔中意㗎。我 prefer Italian style 都係比較即係 heavy 啦 chocolate 啦，係啦，係啊，嗰啲係比較中意咯，係。下次有機會，不如你沖杯咖啡俾我飲啊 Maestro。好啊，不如學下沖奶茶先。睇下呢度個師傅肯唔肯俾你洗一陣碗？我想學沖奶茶其實，因為你覺得沖奶茶都幾型㗎嘛，拎住嗰個。唔係絲襪啦，嗰個桶咧倒嚟倒去咁樣咧，幾型喎，雜技咁樣。俾你睇下呢個肯唔肯俾你做煙腸，做幾日洗下碗先，睇下收唔收你做徒弟。一杯好嘅奶茶咧，真係very good。咁我想問下，我覺得因為咧上一集咧係阿波羅做我 guest 啦，咁咧就係我哋有講過咧係因為佢都係一個指揮啦，咁我哋兩個傾過啲即係某啲指揮嘅 style 啊，我哋 prefer 啲乜嘢啊，即係 as 佢 as a conductor and 我哋兩個 as singers 啦係中意啲咩啦，咁我就講過我係真係好唔中意啲指揮咧係打圈嘅，打圈係啦。係啦，你示範一次啊，不如係啊，係啦，打圈 style， 因為咧落翻咁。嗱，你知啦，因為嗱 concert 唔一樣啦 concert 我會企喺指揮隔離，咁就比較容易捉摸到啦。但係如果我哋做 production 嘅話，已經好遠啦咁樣。比較遠啦，跟住最重要咧就係喺個台度會走嚟走去噶嘛。咁咧即係好多時，如果我同個指揮需要有啲咩眼神嘅接觸啊 contact 啊，即係我哋touch base 喺邊度啊，淨係見到個圈咧，我唔知你咩拍子，唔知去到邊咁樣，所以令到我比較緊張嘅啲打圈嘅指揮。咁呢一咧我就係想了解下咧，點解啲指揮咁中意打圈啦？二咧就係你中唔中意打圈啊？我唔知喎。咁如果你唔中意打圈咧，如果你唔中意打圈嘅話咧，你係 prefer 啲咩 style 咧咁樣？咁對我嚟講，牙籤啊，我有個牙籤故事喎，牙籤故事嗰個有一陣講。嗱，講開打圈，其實冇乜點，冇打唔打圈嘅。我覺得我自己會睇下星人要啲乜嘢咯。哦 ，OK。因為好老實講，我可以喺呢度指，咁但係如果星人係咁鬼遠嘅話，咁我要高啲㗎，因為跟住我要 make sure 你知道我喺邊。發生緊咩事？係啊，即係我嘅工作係其實救你㗎嘛，係咪先？即係你轉嚟轉去，你都唔知佢搶到邊度啊！你要一望過嚟就要知道。我知你喺邊度啦，翻嚟啦咁啦，所以呢個我覺得我唔會打，唔知喎，咁我又唔會話，即係啲動作係即係課每一次都唔同 actually，每個星人都唔同，佢行到每一個位，我動作都有少少唔同，即係呢個
會分享下你嗰個牙籤故仔。牙籤故仔，係嗰個指揮好出名嘅，佢就係用支牙籤㗎嘛，腳夾啦。係。咁 actually 咧，我有一次咧做佢 assistant 喺 Philadelphia。哦，真係啊！係，咁咧就佢係咪人哋講到咁？首先佢成日唔翻工㗎嘛，成日都即係 last minute 就唔見到人㗎嘛。哦。咁咧嗰個星期咧，個老闆就話：嗱，你記住咧，就隨時你去上場指㗎啦咁樣。咁結果咧 rehearsal 定係 performance 啊 ？Both，隨時都佢，即係佢隨時係會失蹤嘅人。係，OK。到跟住咧，佢就唔知點解排練嘅時候拎咗支鉛筆喎，跟住有紙咁，我心諗你冇咗攞咗鉛筆啫咁樣。咁啊 concert 嘅時候咧，佢突然間拎過嚟，你有冇牙籤啊？點解有牙籤啊，大佬？我嗰陣時由嗰個地方去 Chinatown 大概25分鐘，來回50分鐘，絕對趕唔切㗎。係。咁我諗，唉死啦，點算咧？最近嘅 supermarket 有冇啊？喂，大佬，你喺外國點可以？你要去到 Chinatown supermarket 先有牙籤賣㗎嘛？咁跟住我心諗，唔係啊 ，supermarket 有啲咧係個頂度有啲顏色嗰啲咧。咁跟住我諗，嗱，我記得咁啱前一日咧，我去咗間酒吧，就喺對面嘅啫。係。我記得嗰啲串 olive 嗰碌嘢咧，應該都同嗰啲大細差唔多嘅，木做嗰啲竹做㗎啦。我即刻衝去間酒吧，咁啊我要俾2支呢啲咁嘅嘢我，掹走咗，咁啊拎翻去啦。咁啊長大工長咁啦，佢望一望，長咗少少㗎，搣剩咁細，呢個大細差唔多啦，咁啊就用呢牙籤。真係。有性格，有性格。我都唔明點解用牙籤喎。唔係，我諗其實呢啲好 personal 嘅，即係你指揮有啲人有啲人唔用 baton，唔用 baton，有啲用手咁樣，即係呢啲好 personal 嘅。但係我覺得對我嚟講，我做如果係 opera 一定會用 baton 嘅，因為 at the end 我覺得你要睇到我啊嘛。係啊係。係咯，咁即係我諗，即係都係睇下。我諗作為即係 back to serious 啦 as a conductor 咧，我哋嘅工作都係 serve個 musician 啦 serve singers 啦，係咪先？咁所以最緊要就係佢哋需要啲乜嘢去幫到佢做到呢樣嘢。That's the first thing，right？ 係咯。即係好，即係咧咁樣嘅 Michael 咧，即係了解 singer 咧就非常好嘅，係啦，多謝，多謝。Cheers！ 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 Some of a Pitch。容易大聲的女人，記住 like、subscribe、comment。下個 season 見啦，拜拜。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 Some of a Pitch。容易咩女人話？大聲的女人。